OK，so 呢個就係做事嘅態度啦 ，for 呢兩種性格。而家我哋睇下物質啦，冇安全感嘅人佢哋中意乜嘢咧？好多嘢俾到佢好多安全嘅，係啲乜嘢啊？最重要嘅啦，就係佢哋嘅錢啦，錢好多安全感噶嘛。時間都好多安全㗎，因為佢成日太忙啦，好多嘢可以做，所以佢好中意時間嘅，因為多時間俾佢咧，佢可以做更加多嘅嘢。時間對佢嚟講好寶貴。OK， 跟住信仰啦，佢哋都好中意信仰，因為信仰俾到佢哋好多protection 嘅，好多安全感嘅。我哋有人 protect 我嘅 ，OK。仲有啲咩咧？有啲咧就好極端嘅咧，係好中意 insurance 嘅喎，好中意買保險保單因為呢啲係保護佢嘅medical insurance life insurance 我有一個朋友咧，佢係特別嘅冇安全感嘅，佢有25個 ATM 卡 ，OK， 跟住佢有所有 bank 嘅 credit card，OK， 我問佢你點解咁多 ATM 卡咧？佢講我好驚攞唔到錢錢係好緊要嘅，唯有咩 emergency 攞唔到錢好慘㗎。我哇你嗰啲 password 咪亂晒大佬，佢講冇我寫到好好㗎，好犀利嘅，真係一流真係 insecure 到跟住佢屋企係有11支 torchlight 電筒佢有11支喺屋企 and then 佢知道邊一個地方有呢個 torchlight， 清清楚楚知道佢個 torchlight 係擺喺邊度嘅，佢好驚冇電力，黑掹掹佢好冇安全感，所以一個人愛極端係可以好極端嘅 ，alright OK。Alright， then 我哋睇下佢唔中意嘅嘢係乜嘢咧？佢哋唔中意嘅嘢咧就係浪費嘅嘢。你浪費錢佢最唔中意。佢浪費時間，佢最唔中意。It means 好wasteful 嘅。唔可以咧識講錢亂咁使錢哎呦真係嬲㗎啦！呢啲佢好唔中意嘅，因為佢哋已經唔夠㗎啦，所以你仲攞佢錢去賭錢哇嬲到被打閒咁樣嘅樣好似你識講你攞啲錢去買啲唔等使嘅嘢冇用嘅嘢冇利益㗎唔實際㗎，佢就係最唔中意呢樣嘢。OK，so 唔單止係錢啦，連時間嘥時間。坐喺度唔做嘢，呢啲時間流失咗，佢哋就係唔中意呢啲咁嘅浪費冇用嗰啲咁嘅嘢。Alright， 呢個就係冇安全感嘅性格。OK，Alright， 等我哋睇下自卑感嘅。OK， 自卑感嘅就中意啲咩物質嘢有啲提升自信心嘅嘢，有咩嘢提升到佢哋冇咁自卑咧？多數都係物質上嘅嘢，因為世間人係睇物質，所以呢啲物質咧就顯到我哋有價值，例屋車錢跟住係靚好 perfect 佢哋好中意。好完美嘅嘢啦，完美嘅嘢都係靚扮靚身光頸靚I know all this，right？ 咁有另外一種咧就佢哋中意嘅嘢就好個人嘅，個人 in the sense that 佢哋係中意佢認為佢 good at it 嘅，例如識講佢係中意讀書嘅 in books或者係 in knowledge 或者係 in language 佢哋就會喺呢方面 that very good，and then the other rest 佢係唔
中意，佢唔需要靚車啊、靚屋啊、好有錢，佢唔需要嘅。佢哋就中意佢哋 good at it 嘅，so that 佢覺得呢樣嘢係對佢嚟講佢有 confident in it 嘅咁樣嘅嘢。你識講一個做中意電影啊 ，so 佢哋係或者係演員啊，佢哋會做到好好，做到好完美and then in it 佢哋或者係冇錢啊，或者係屋企唔靚啊，佢哋唔理嘅，佢哋就係愛嗰個嘢，俾到佢哋信心，俾到佢哋價值咧，佢哋就中意嗰樣嘢。OK 呢啲係好 individual 嘅有啲 ，right？ 或者係有啲人好中意淨係靚車嘅啫。佢哋中意車 everything 車 everything， 佢哋將佢哋嘅身家冇晒錢啊，擺晒落個車嗰度嘅啫。人哋個屋企唔係好靚嘅，佢哋係好主觀啊，佢好主觀，好 subjective 佢嘅嘢就好似佢哋好細節好 narrow-minded 佢哋嗰樣嘢啫，俾到佢哋好多信心，好多自尊嘅嘢，佢哋就 go with 嗰個嘢。Right，so OK， 咁佢哋唔中意啲咩嘢啊？好普遍嘅嘢啊，或者係好平嘅嘢冇特色嘅嘢冇特別嘅嘢，可以提升到佢哋嘅價值或者係佢哋嘅地位咁嘅嘢。甚至佢哋極端起嚟咧，就 even 佢哋覺得錢係一個好普遍嘅嘢，佢哋會唔在乎個錢嘅，一啲係極端㗎啦佢哋認為某一樣嘢咧，先講佢係中意藝術嘅，佢覺得個藝術係more重要定個錢，佢嘅堅持係個藝術係more重要過去揾錢，呢種就係極端㗎。All right OK， 呢個就係自卑感對物質嘅態度啦。So OK， 呢度就係 order 人事物啦for 呢兩種性格。OK， 我哋而家繼續去總結一下呢兩個性格係點樣嘅。So 我哋要識得點講？我哋要識得去 gauge 去判斷自己係邊一種性格。Then 你知道你嘅習性係點樣會嚟到 ？OK， 我哋要去觀察呢兩個頭。呢兩個頭咧就係個蛇頭，整到我哋有習氣嘅。OK，so 嗰個蛇頭就係中意同唔中意。呢個唔中意就係失，中意就係得，唔中意就係錯，中意就係對。呢四個嘢得失錯對。OK， 我哋一定要捉住呢個嘢 ，then 你可以判斷自己究竟係邊一個性格 ？OK， 要識得自己返去判斷All right，我哋總結下你睇下 ，for insecure 嘅怕失，佢哋好驚失嘅，所以佢哋嘅情緒係好多擔憂嘅。OK， 因為佢哋驚失嘛，又驚呢個驚嗰個，所以佢哋好多 worry 嘅。So 一多 worry， 你嘅 mind， 你嘅思維就好散亂㗎啦，因為你呢度驚嗰度驚，呢度諗嗰度諗 ，OK 好散亂。So when 你一散亂，你會做咩 action 你就會控制啦，去 control 啦。OK， 呢個就係佢哋驚失嘅心理性格。OK， 跟住佢哋愛得，你愛得，你梗有競爭嘅。因為你愛多啲嘛，所以你梗好 competitive， 你好比較嘅 ，alright？ 你一比較，你好計較，咁一計較起嚟咧，就會變自私啦。因為我要多啲，你要少啲，自私自利啦，所以佢係自利啦。我先咩係我自己先 ，alright？So 再多啲，佢就變咗好貪啦，貪心嚟啦。when 一貪一嚟咧，佢哋就變咗好 aggressive 啦，會好霸道啦，因為佢愛更加嘅多，所以佢就蠻不講理啦，
咁佢就會傷害到人啦。So 佢點樣傷害人啊？就冇理你嘅感受㗎啦。佢中意鬧你就鬧你，佢中意話你就話你，佢中意笑你就笑你，佢冇得理你嘅感受嘅。OK， 那一定係因為佢哋好計較得同失，佢哋好驚失去嘛，所以佢哋會 control， 跟住佢哋愛得更多，所以做更多，所以佢哋係好忙嘅。because of忙，佢哋係冇耐性嘅，冇 patience 嘅。So everything 係快啲，OK？And because of that，佢哋係冇時間去珍惜身邊嘅人事物 ，OK？ 佢唔識得珍惜嘅，因為佢好唔得閒啊。你愛 show 你嘅珍惜，你需要好多時間同埋心機去呵護你啊，去錫你啊，佢哋係冇咁嘅時間 ，right？So 佢哋不單止唔珍惜 ，and yet 佢哋仲會去埋怨自己嘅狀況係唔夠好嘅 ，right？ 因為佢哋成日都覺得唔夠嘛，所以佢哋會埋怨啊，哎呀，食唔夠啊，住唔夠啊，用唔夠啊，咩都唔夠嘅。佢認為身邊嘅人聽到咧就會幫佢啦，so that 得到更加多嘅。OK 啊 ，alright， 呢個就係佢哋嘅性格啦，for 一個insecure 嘅。咁佢哋嘅習氣係乜嘢咧？習氣 in the sense 唔好嘅啦 ，bad habit 啦，亦可以 create 到唔好嘅卡瑪啦，唔好嘅因果啦，towards 一個人啦，對到人啦，或者係對到自己嘅。OK， 所以佢會 create 到佢，因為佢自己諗到自己係叻嘅，有知識嘅，聰明嘅。記得冇？我哋咪講佢愛扮演呢個人。OK， 佢係有知識，佢係聰明，佢叻嘅，所以變咗佢係一個好任性嘅人，或者係好好勝嘅人。OK， 好勝 means 好愛贏嘅，因為佢覺得佢自己係叻嘅，係本事嘅，係扮拉嘅，係知最多嘅。because 佢愛贏叻咧，變咗佢就好任性。任性 in the sense that 佢會任由自己愛做咩就做咩啦，唔理人哋嘅感受嘅。佢中意鬧你就鬧你，佢中意話你就話你，佢中意笑你就笑你。有時我哋會覺得佢嫌棄人哋，所以變咗就嫌棄你會 create 到好多 abandon 啲咁樣嘅感覺，嫌棄嘅感覺啦。自己係最高嘅、最扮拉嘅、最叻嘅，人哋嗰啲數碼唔好嘅、嫌棄嘅。所以我哋講呢個習氣就係嫌棄我遺棄 abandonment。OK， 呢個係對人哋嘅習氣嘛 ，bad habit 嘛，你 create 到個 bad karma。OK，so towards 自己唔好嘅咧，就係因為佢計較而得同失，所以佢會好多控制。and because of 呢個控制，佢有好多擔憂呢個就係對自己唔好噶啦。太多 controlling 同埋太多嘅 worry，呢個係對自己好多負面嘅情緒，對自己唔好。Right， 所以係呢兩大習氣啊。OK，then 我哋睇下 inferior 嘅自卑感嘅。OK， 自卑感咧就因為佢哋太驚錯啦，所以 everything 都好小心翼翼嘅，好驚嘅，好小心 make sure 好 careful 嘅。So because of 咁樣咧，佢哋好多壓力。So 因為 because of 壓力咧，佢哋就好唔開心，好多漏塵嘅，好多猛憎嘅。OK， 因為佢哋好愛對，so 好似話齋，佢哋係完美主義者，so 佢哋成日都要扮演一個完美嘅人。OK， 完美係完美啦 ，everything 好噶啦。So because of that，佢哋就變咗好多壓力。Alright，so 咁一旦佢哋有乜嘢嚟唔開心或者佢哋覺得認為人哋對佢唔好佢哋受委屈或者係佢哋俾人冤枉佢哋就會收埋，佢哋唔會講出嚟嘅，因為佢覺得一旦講咗出嚟咧，就係唔完美咗噶啦。一個好好嘅人係一個善良嘅人，可以包容一切嘅人。But when 佢哋真係唔可以包容嘅時候咧，佢哋就會爆發噶啦。佢哋嘅 anger 或者佢哋嘅脾氣咧係 suddenly
走出嚟㗎，你冇 expect 到，你會嚇一驚嘅，因為佢哋實在收得好緊要，所以佢哋basically 好多唔甘願啊，或者好多委屈佢哋心入邊 ，right？ So and then another thing 係佢哋好驚錯。So because of that 認錯對佢哋嚟講咧係一個好艱難嘅事 ，right？ 因為佢一旦認錯咧，佢哋就會好嬲自己嘅，好嬲，跟住佢會更加自卑。所以因為佢哋唔可以認錯嘅，所以我哋會覺得佢哋嘅自尊心好高，佢哋嘅 pride 好高 ，cannot low down 佢哋嘅 pride 嘅 ，OK？And then because of that 又好驕傲。因為佢哋唔可以認輸，唔可以認錯，所以佢哋變咗好驕傲 ，and then 又好刁蠻嘅，愛成世界人咧就晒佢哋嘅，尤其是係屋企人佢哋對屋企人咧就好take for granted嘅，佢哋會喺屋企人發晒脾氣啦，刁蠻啦，唔認錯啦，驕傲啦，我哋不過喺出邊嘅人咧，嚟佢嘅同事啊，或者佢哋嘅事頭啊，或者係朋友啊、客仔啊 whoever 喺出邊咧，佢哋就會扮演一個好好嘅人啊，好完美嘅人啊，因為佢需要人哋嘅認同感，佢係一個好人 ，and then with this 認同，佢會覺得自己係worth it 嘅 worthwhile 嘅，係有價值嘅。depend on 人哋嘅認同嘅 ，right？OK ，so OK 呢個就係inferior 自卑感嘅性格。咁佢嘅習氣係啲咩咧？記得佢係要扮演一個好人嘛，對嘅人，所以佢好多壓力 ，and because of 壓力，佢有好多suppression， 佢好多委屈，佢好多唔甘願，然後佢講唔出嚟。Alright， 因為之前講咗，佢一講出嚟就唔係一個好包容嘅人，一個好嘅人，所以佢唔講唔到。So once 佢一有得釋放that means 佢可以 release 到佢呢個 anger 係咪？佢就好大力咯。So when 一大力佢就俾人感覺到佢係蝦緊人哋或者係 bully 緊人哋 ，exert 到anger 俾人哋，尤其是係嗰啲細過去㗎，或者係 position 低過去嘅咧，佢哋就會 get 到放去嘅佢嘅欺負佢嘅 bully 啦，尤其是親人都係屋企人就好似之前我講嘅事頭同埋下屬或者屋企人驚晒佢全部都會受到佢嘅欺負啦，同埋佢嘅 bully 啦。OK，alright OK， 呢個就係佢俾到人嘅bad karma啦，跟住佢俾到佢自己咧，就係因為佢好完美啦，everything 佢捉住對同錯，愛 perfect so 變咗佢就鎖死到佢好多壓力啦，呢個壓力對佢自己咧真係好多負面嘅情緒。Alright，OK， 呢個就係all the 特性啦，of these two character。咁記得可能大家都會有點講 overlapping of 呢兩個性格嘅 overlap that means 重搭嘅兩種都有嘅 ，alright。So for example 如果你識講我係 insecure 嘅如果我冇理到佢咧，我就越嚟越重咧，就因為太多擔心咗嘛，因為冇安全感。咁越嚟越驚，越嚟越擔心咧，人就會跌落一個好緊要冇信心嘅境界啦。咁呢個就係變咗係 inferior 嘅 trait 啦。So 你一冇信心，你就變咗係重搭咗咯。That means 你又有 inferior， then 你又有 insecure， 兩種都有。相反咁，如果你識講我係 inferior 嘅 ，alright 自卑感嘅。咁我咧識講我係好完美嘅 ，OK， 完美到好緊要極端哇 everything 好 perfect 係咪？變咗我好一啲出錯都唔得，好硬變咗好多 controlling 又 insecure 嘅 trait 啦，變咗係好多 fear 好多 controlling 好多
驚，亦都好多管制啊，好多控制，所以唔可以俾嘢出錯，所以變咗係有 insecure 冇安全感嘅特點啦。Alright， 所以我哋一定要小心啦，自己嘅習性啊，自己嘅習氣，唔可以越嚟越緊要咧，變咗兩種性格都會有，就比較艱難處理啦。Right，OK 咁 OK， 我哋講咗咁多特點，咁多 trait， 就係要揾出個因呢個習氣。So to 揾出呢個因呢個習氣，我哋要 understand 我哋嘅性格啦，我哋一定要搞清楚自己係邊種性格 ，OK？ 覺得我哋係計較得失，或者係執着對錯，我好清楚。呢個我哋係叫做相啦，喺佛經入邊二邊相，二邊就 means 兩邊極端㗎啦，好似 let's say 講有同冇啦，好同壞啦，或者係生滅啦。斷常啦，呢啲就係二邊咯，兩邊極端嘅 ，right？ 所以呢啲我哋 normally 係叫相或者係叫觀念啦，呢種觀念得失或者係對錯係一種觀念，一種 concept， 或者係 perception 又得 that 你 perceive 到俾你一個咁嘅 idea， 得係好嘅，失係唔好嘅，對係好嘅，錯就係壞。呢啲咁樣嘅二邊 right？OK 所以如果揾出自己嘅性格係偏向邊度咧，咁我哋就容易去應對自己嘅習氣同埋習性啦 ，right？ 跟住你知道係因為我嘅得同失，或者我嘅對同錯，做出種種嘅習氣啦。So 記得啦，我哋愛點樣去觀察，點樣去衡量，去點樣去 check 自己係邊種性格，最緊要捉住呢兩個二邊，就係得失對錯 ，alright？ So 睇自己喺人事物嗰度，自己係崇拜啲咩人，唔中意啲咩人，睇下自己辦事嘅心態係點樣，跟住再 check 下自己中意啲咩嘢，唔中意啲咩嘢。咁你就可以大概知道自己係點樣啦。跟住 after that， 你睇你自己嘅情緒係咪好多擔憂或者係好多壓力嘅人或者係好多蝦人嘅人或者好多厭棄你自己去 check 咁你就可以分析到自己係邊種性格。OK，alright，alright， 我哋下次再傾，拜拜。